三塊。睇下呢個新 menu 嘅手工意粉先，雖然個樣同之前個差唔多。又約咗人嚟南屋啦，因為天氣唔錯，所以想坐出邊。希望冇乜人喺度影相啦。坐出邊嘅危機就係啲人會喺度影相，但係坐入邊又感覺局促少少。呢個老火湯係好味嘅，不過就會飲到一肚水咯。咁我就會留翻個飲品 quota 俾其他飲品，除非好凍好想飲啲暖嘢，就會飲個湯。我今次想食個沙律啊，係一樣啫，係啊，本地有機金紅菜頭香橙牛油果沙律。我好少影呢度嘅環境，因為成日都有人。今次就可以影啦。呢個花圈係佢哋自己整嘅，好靚。我以前都參加過一次嗰啲活動，整嗰啲花圈，唔係咁靚，唔係咁靚。呢個係佢哋自己真係去揀花砌嘅，爭好遠。我嗰啲係人哋想你打個卡嗰啲活動啊。以後都唔會參加嗰啲活動啊！琪琪，係啊，大家約我食飯，都係要食齋。係啊，咦你襯咗喎？OK。好耐冇飲過啦，青瓜拉提，雖然佢係青瓜糖水，但係好味嘅。今日食沙律，因為今朝食咗太大塊嘅沙刀啦。跟住佢係食我哋永遠餐牌上面都會有嘅我哋。Good morning。咦，行過嚟啦又 Happy New Year！ 問你噏乜嘢啊？乜嘢係 New Year？ 呢度唔講英文喎。行嚟行去做咩啫？喂，好開心啊！坐到呢個位，因為呢個係唔使搭台個位，全場唯一一個唔使搭台嘅位。今日有炸蓮藕，跟住菜係我每次都會食嘅，然後就有椰菜花，其實仲有蒸豆腐，但係我飲咗 protein 粉，我就暫時唔使咁多 protein 住，留翻下半日先。唔會食街邊嗰啲三餸飯，因為落雞粉。聽唔聽到？有人拉凳。我好似冇影過呢度俾你睇，係咪？因為成日都好多人啊嘛，而家冇乜人就方便 blur 咯。成日喺 Threads 咧見到好多話題都好想覆，但係我又唔會覆，因為一覆咗咧就會將我嗰啲 follow 我嘅人楞晒過去，見到我覆人哋嘢，然後又 like 我嗰個回覆啊，我又覺得好煩，所以不如就同埋會有人再延伸喺度 comment 啊，又互相覆嚟覆去，我又覺得好煩，所以我就情願喺自己嘅 platform 嗰度去講一講呢啲咁樣嘅話題。如果你哋有啲話題想講，都可以喺呢條片下邊留言嘅喎。前幾日同嗰啲元祖級 fans 聚會，跟住傾起一個話題，就係咧話我唔介意嗰個鑊咧係有煮過肉嘅，因為你都唔會知齋鋪入邊啲員工係可能佢 lunch time 佢自己炒個肉咧咁。因為你呢啲筷子啊、羹啊，其實都有千萬個人選過同埋舐過，係咪先？係邊有得介意咁多？我坐住呢個位，分分鐘都有千萬個人死過，係咪先？你冇得介意咁多嘅。我會喺呢度八卦人哋揀咩食嘅，因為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你揀3個 number 啦，跟住好想大家揀3號同我一齊食炸蓮藕。炸蓮藕。我好似係未喺度開過個機影自己食。呢度都唔會有人做呢件事。
頭先咪講開咧，同嗰啲元祖級 fans 聚會嘅，我而家咧就搭緊車去其中一個人嘅婚禮啦。仲要係咧，好似好即興咁樣，好問水先至問我去唔去嘅。唔係因為佢唔 respect 我，而係因為佢話佢怕醜，而呢樣嘢咧都好合佢嘅人設嘅。我頭先咧影下我嗰對鞋咧，因為我嗰對鞋咧唔係皮鞋嚟嘅，佢係一對布鞋，然後咧佢前半月嗰個頭咧係用一啲油咗嘅。我而家已經盡量唔用皮嘅嘢嘅。呢堆屁股係咩？其實個新娘係喺嗰堆屁股中間，我影佢唔到。未開始個 ceremony， 大家喺度 hea 緊。我真係冇乜幾可去呢啲場合，好耐冇去過啦。咁啊，去沾下人哋啲旺氣都好嘅。我有影啲相俾阿 wing 睇啊，榮 wing。咁其實支持我哋嘅人呢，都已經由學生呢變做一啲成年人啊。咁啊，有啲結咗婚啊，生咗仔啊，自己有生意啊，係啊，已經係都唔止亭亭玉立啦，已經係有啲可能做咗人哋阿媽都唔出奇啊！我覺得唔止我舊公司啊，或者係即係個娛樂圈裏邊嗰啲人呢，好多時就係啊，點解我哋好似身邊啲人一路大，然後我哋冇大嘅呢？咁樣樣，即係我唔係講緊個樣喎，我係講緊成個狀態啊！嗱，首先呢，我想講加拿大翻嚟嗰啲人呢，已經係細一橛嘅啦。加拿大嗰啲人成日都話純啲啊嘛，嗰個純就係其實就係僆仔咁樣咯，小朋友咁咯，即係翻到嚟香港話我啲 friend，即係喺香港本身嗰啲舊同學或者舊 friend，全部大人咁樣樣噶啦喎，我哋加拿大翻嚟嗰啲仲好似僆仔咁嘅款喎，啱啱畢業。咁跟住喺香港入咗娛樂圈啦，叫做嗰半個啊，算唔算？我都唔知啊，求其啊，係啊，即係總之嗰個圈子嗰啲人咧，又係咁樣樣嘅喎。喂，嗰啲舊同學咧，個個變晒大人，變晒女人嘅咯喎。我哋咧仲好似女仔咁嘅款嘅喎。我都話即係唔係淨係講個樣啊，我係講緊成個狀態啊。再慘啲嘅就係個樣一路老，但係個人嘅狀態冇老到。喂，咁點啊？好唔配合喎成件事咁咯，咁所以係啊，我就係話以前見住啲 fans 着住校服嚟門口排隊啊，仲鬧鬼佢哋，嗌佢哋快啲翻屋企啊！有冇搽防曬啊？唔好嘥時間喺度。喂，而家大個個個都做自己嘢啦，有毛有翼啦。佢又曬緊太陽。你曬太陽啊？你最鍾意曬太陽㗎啦。話説咧，我係第一次食呢個西蘭花飯，因為平時椰菜花飯就聽得多啦。跟住突然間呢個 Tree House 整個西蘭花飯，好奇怪。啱啱 finish 咗呢包大薯片，咁咧6點半我哋就食飯。喂，但係可能我冇嘢食過喺嗰度，係咪先？好新穎啊！呢個啟德乜乜話？喺藝園。好遠啊！我嚟咗呢個地方，得意啊！樣衰啊！咁面咁紅。得意啊！樣衰咪得意咯。OK。confuse 喎呢件事。無啦啦要行呢條路喎，行去海邊喎，原來。但係都，哇！呢度係攀石喎。新奇啊，好似幾好玩，但係我個 grip 係冇力，我係廢嘅。哇！真係喺海邊喎呢間嘢，唔覺得我睇嗰條片話個地點有啲遠，因為有啲 QK， 但係 good 嘅。我哋就坐呢張台。話説呢啲舊同學呢，每次出嚟嘅時候都會有幾間餐廳俾大家揀嘅。咁呢，我就攆晒呢幾間餐廳嘅 menu 啦，發現有一間呢，係咪越南嘢呢？好似有少少嘢我係可以食嘅。咁但係唔知點解呢，投票嘅時候呢，我唔小心投錯咗。
咁然後就死啦，點算，嚟到先算啦咁樣樣。好彩地咧，有呢一個通菜，係啦，唔知點解佢個通菜係咁樣樣噶啦。但係總之咧，佢話可以幫我走5辛，咁然後整咗出嚟咧係成個 pasta 咁咯。咁加埋杯嘢飲，再加埋個甜品咧，我就直情好似有一個幾個 course 嘅 set 咁樣樣，都唔算太核突。咁佢哋就當然係 share 嘢食咁樣樣啦。咁但係我就完全對嗰啲 share 嘅嘢食係冇興趣嘅，當然係啦，就超 enjoy 咁樣食咗我個兜菜，好似食咗個意粉咁樣樣。呢個甜品我就冇特別推介啦，即係普通得好緊要。但係嗰個菜又 OK 嘅。佢哋話其他啲嘢食都幾好味，但係你話值唔值得特登嚟到呢一個位置食呢一餐呢？講真，我又覺得唔需要咯。雖然我冇食佢哋嗰啲嘢，但係睇佢哋個樣就知㗎啦嘛。同埋如果真係好味道要翻嚟 encore 呢一餐，佢哋係會講嘅。咁冇人講咯。食完飯啦，而家唔知點解全部人要去睇朋友架車，呢個係咁閃，係咁閃，係咁閃喎。Hi，hello，hi，hello，Jimmy。超 random 咁樣加插一個太古數年嘅 hummus bowl，因為佢一擺到落嚟又幾靚仔喎，不如影一下啦咁樣。跟住之後嗰個片段又唔係連接住嘅，跳嚟跳去呢條片。Good morning，我哋又去做運動啦。今日係星期5啊，跟住就會偷望下 truffle 嗰啲包包，繼續行。我今朝都係食 truffle 喎，今朝食呢個橄欖包。趕啊 call 咗 Uber， 10年都唔坐一次 Uber。搭 Uber 真係好快，如果我搭巴士要半粒鐘。哇！比我預期早咗好多到啊，勁開心。應該就喺呢度嘅。都係講緊68蚊一杯，良心價。咁同埋佢沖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先要用室溫水開咗先嘅，因為咧一定要用室溫水開咗咧，先至可以 activate 到最多嘅茶氨酸。其實用熱水開係 activate 唔到嘅，就係嗰啲大家想要抗氧化嗰啲喺綠茶度嗰啲靚嘅成分，係啦。所以其實應該要用室溫先至再用熱水開嘅。有原味、苦茶味同埋配茶味。如果 cookie 用嗰個抹茶咧，都係我哋自己呢度抹茶啫。係啊，可以。最 key 嘅 concept 就係我哋想做 fresh matcha 新鮮抹茶，咁係 Joey 嘅堅持就係想要將 fresh matcha 嘅 experience 帶到嚟香港。咁何謂 fresh matcha 咧？其實你喺香港你飲到幾靚嘅 matcha 都好啦，佢都係入個抹茶粉翻嚟㗎嘛。係啊。咁我哋而家就係喺香港將個提早咗入翻嚟，就係入個茶葉翻嚟，然後將佢磨成粉呢個步驟喺香港做。好嘅。咁冇人香港做咧，因為個石磨咧係專門做抹茶嘅。一陣間咧，阿 Yan 咧就會介紹後邊嗰部奶機做嘅嘢。我依度先講，大家真係唔好睇小佢，即係唔好諗住係去咖啡店嗰啲咖啡機咁樣樣，唔係啊！佢咧入邊已經係 program 晒啲嘢，同埋準備咗一啲好勁嘅奶啦，我叫做係啦。然後部機會有佢嘅 function 去令到嗰個奶再滑啲，即係總之嗰兩部機係
唔可以睇少嘅嘢嚟嘅。我哋係用個屋 milk 浸咗個喝珠茶16至18個鐘，都係直接喺呢部機一撳佢就出嚟。嚇！係，同埋呢部機打嗰啲奶色好滑㗎。呢杯飲品我超推介，佢嘅靈感係嚟自 Americano， 但係咧佢係用咗一個本身已經好好味嘅 cold brew 咁樣嘅茶底，然後再加佢呢個手沖嘅抹茶去扮平時 espresso 咁樣樣。咁但係 Americano 就係 espresso 加水啦，但係佢呢個係兩樣好味嘅嘢加埋一齊咯。大家圍住咗店主 Joey，因為而家佢會示範一杯士多啤梨抹茶奶，咁就同坊間嗰啲係有啲唔同嘅。因為出邊飲嘅士多啤梨抹茶奶呢，多數都係個底嗰度就有劈士多啤梨醬咁啦，跟住就奶啦，跟住就倒個抹茶喺個面，即係手沖嘅抹茶喺面咁啦。咁但係呢，佢呢就用咗 freeze dry 嘅士多啤梨啦。freeze dry 士多啤梨呢個味係有啲酸啲濃啲，我覺得係正嘅。咁然後咧就出動呢部好勁嘅奶機，喜歡食甜品嘅人應該會中意呢一杯嘅，因為佢哋話哇真係好似食緊蛋糕咁喎嗰個味。我就冇試到，你哋自己去試試完留言話俾我知。我帶咗佢出嚟，因為佢係綠色同埋佢都係日本人做嘅。跟住我而家唔知擺佢喺邊度影好。Suppose 我係同小儀互相陪伴，但係咧我仲快過佢嚟到呢度，所以我就試先啦。舒服啊！抹茶同埋咖啡係兩種舒服嘅。呢個係養生同埋乾淨嘅舒服咯，咖啡係 mood 同埋心理都有佢嘅好處嘅，但係抹茶好似有益啲。咖啡都係有纖維啊、發酵成分啊，但係抹茶嗰個抗氧化我實在係好吸引啊！可以食呢個 toast， 好多人想入嚟好似，但係今日係未開。因為佢個樣好似開咗咁。你見我係咁重複想 keep 住飲，你就知佢好味。好啦，食下呢個先。真係好耐，竟然有一個 vegan 嘅 toast。有啲驚自己論盡。話驚我哋飲太多，今晚瞓唔着。但係我想成杯飲晒喎，已經。哇！似乎切得好大嚿，係咁樣，好濃咯。開心果醬。同埋唔可以用手食啊，因為醬好多，會流出嚟。有啲鹹味，調一調真係爭好遠。即係好似有時食啲朱古力甜品咧，一定要落啲海鹽，調一調。我好耐冇嚟呢頭啦，因為自從我唔食乳酪之後，以前嚟呢度就係去食 frozen yogurt 啊嘛。但係俾我發現有間齋鋪喎，睇下我一陣間仲有冇胃口佢先，正。要認一認先，會唔記得自己飲過啲咩？哇！呢個好特別 ，pea shoots、asparagus 同埋 fresh seaweed。
唔係平時飲開嗰啲抹茶味咯。因為飲茶我冇乜特別經驗，所以全部嘢都好新。我飲晒全部嘢，今晚會唔會好精神？然後呢個咧其實係同一棵植物嘅款嚟嘅，咁佢就叫 Cookie Hojicha。咁喺香港亦都係冇人會咁樣 serve 呢個 Hojicha 啦。咁呢個 Hojicha 咧係 Joey 喺宇治嘅茶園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啲農夫佢哋每日都有，因為我哋咁佢就覺得呢個係一個係 respect 翻個農夫嘅一個 drink 啦，同埋我哋都係想做到一個 old plant 嘅 concept，係唔想有任何 waste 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將呢個 Cookie Hojicha 帶埋嚟香港，就做一個熱嘅茶飲啦。咁另外你見到呢個款咧就係嗰啲樹葉嘅中間嗰個枝啦，the same of the tea leaf。咁阿 Joey 咧就會將呢個款同埋呢個葉一齊咧就會做一個 cold brew 嘅清茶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哋就係嚟自同一棵植物，但係有唔同嘅方法呈現咗出嚟，就會有唔同嘅口味啦。You guys get the smell of the cookie Hojicha？莖培茶唔係敬禮個敬啊，嗰啲植物嗰個莖啊，根莖嗰個莖。個燈好衰喎，原來。呢個係比較溫和同淡嘅。呢個就係我嗰杯扮 Americano 嘅呢一杯頭先嗰個底啊，但係佢自己就咁飲都好好味喎。呢個 cold brew 佢已經試咗一輪16至18個鐘。佢又要講多次啦。我將個 process 係由茶葉粉呢個過程喺香港做，所以佢就最新鮮嘅。咁有咩好處啊？我話點解香港冇人做咧？一定一路都呢啲係做個水時好貴，因為小兒嘅手工做，專係放盤茶嘅。呢啲就不是 vegan 啦。其次係食物咧，好咧，食物就係因為佢最可愛嘅餅餅，同埋佢可以磨到好幼細，咁所以佢就保留到最多嘅氣味同埋養分嘅。咁但係呢個石磨嘅好處就係佢好花時間，佢每一個鐘只可以磨到30至50 gram 嘅茶粉出嚟。咁所以個 OK 3、2哇，好靚啊！呢個茶茶，我唔知佢嗰個 official 嗰個名叫咩。我喺屋企嗰個 hea 買㗎啫，同埋我都放棄咗自己喺屋企刷。呢啲嘢都係出街食好啲。人哋有 professional 同埋呢度應該係全港最新鮮啦，因為佢真係喺度磨。如果要新鮮嘅話，真係別無他選啦，我諗。不過都有呢啲可以買翻去，有茶葉，有 tea bag， 懶嘅就買呢啲咯。佢入翻去啦。我哋望下個環境，就係圍住有啲凳啦，跟住中間有大台。大台上面應該有2個 bell， 跟住圍住側邊呢邊都有啲燈。哦，後邊仲有一個大台，不過有人。跟住中間就係佢哋呢度整嘢飲嘅位置啦。有芝士又好似冇錯食都私底下。影下先，乜都影下。咦，我哋嚟啊 ！Yes， 快出發先魚。I'm really trying。再試翻一啖個 matcha。
然後大家即係客人飲晒，即係掛晒嚟飲之後啦，就可以攞翻過嚟，佢就會做過第二個 serve，就再沖翻水俾你飲。So we serve with a dark chocolate. So for the first taste, you can 放 try 上 the 個 spoon. 白 For the first taste, dark chocolate will enhance the umami. 有冇啊？好味到要影佢一下。係咪食咗朱古力甜筒？有。會唔會影響佢哋 taste 個 matcha 而家？好味！如果你食朱古力，好變咗綠色喺呢。喂，同場加影呢個唔係 menu 㗎嚇，睇你中意邊隻？而家唔關抹茶事，而家係橄欖油時間。麵包有時跳咗去係啊橄欖油，一滴會。哇，隻羹好大。你唔好用佢嗰個羹，你用翻呢個羹好似會唔係幾好。呢個緊要嘅你，我覺得好嘈大家喺度玩飲油啊！好好味啊！橄欖油加朱古力，你咁樣啦，你咁中意朱古力，咁樣成啖食得。哦，你應該試過簡單啲喎，而家係重口味，快快做黑嘅。佢頭先用一下咧，好衝擊，突然間nutty，突然間一下咯，我未試過嘅喎。好正啊！個外賣嘅 McJanus。我以為佢想要個橄欖油添，係啊，尾少少成個口都係嗰個味，正。但係你要過咗嗰關啦，係第一個係苦嘅喎，係，好苦添嘅。但係佢係真係，佢嗰種苦係橄欖嗰隻。得意啊！完結咗啦，飲咗好多茶，好好味啊！大家一定要嚟試下。雖然好似好 hard sell，但係香港係得呢一間有咁樣樣咯。哇，好大個齋字啊！寶蓮園，次次經過齋鋪咧，呢啲都係好吸引。灣仔嗰間我都，哇！呢個炸好正。有冇人中意食呢啲啊？究竟呢條片係咪會爛尾呢？我頭先竟然由西營盤行咗去灣仔幫老豆買包，買咗個 batat，拎住呢個喎，我仲未食 lunch 喎，小癲。因為我聽緊一本書咧，就係我之前 pre-order 咗一個關於腸胃嘅書啊，咁啊跟住就有啦，咁所以咧我又聽下又行咗翻嚟銅鑼灣嘞。哇！你睇下佢靚到，直情係要用美豔嚟形容。不過咧留翻嘅店員咧，有陣時我點講咧，即係咧會令你想吞一下口水咁樣嘅感覺，即係好難形容嗰個感覺。好啦，包住咗。我頭先講嗰個吞一下口水嘅感覺咧，唔係話啊你好靚啊，我吞口水舐嚟，唔係嗰啲啊，係即係唔好意思喎，好似有冇阻住你，有冇打攪你，有冇麻煩到你，有冇令你唔高興嗰隻吞一吞口水。咁同埋我頭先係同佢講嘢嗰陣咧，佢係計緊數嘅，所以我又係有少少驚嘅，自己心虛。呢個飯係平到我有啲驚，仲要有個湯添，好多㗎喎。因為我而家係好肚餓嘅狀態咧，所以好似唔係好適宜去評呢一個飯喎。我實俾佢高分嘅喎。肥，Hi 我有着褲㗎，提提你啊。咁就不如喺呢度完啦。唔知有冇悶親你咧？因為我好似一喪影嗰啲整茶嘅過程，我都唔知我之後會講啲咩 on top。
會唔會講啲唔關事嘅咧？我呢一刻我唔知，係啊。不過你哋已經睇咗噶啦。如果睇到嚟呢一度，多謝你睇到嚟呢一度啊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。記住 like 啊、subscribe 啊嗰啲中意留下言啦。因為我淨係喺 YouTube 俾人留言噶啦，其他嗰啲 social media 啊，成都刪晒啲留言功能噶啦。所以你有嘢講，你好喺呢度講啦。Bye。返鋪頭做完嘢返嚟，加影我今晚嘅宵夜啦。蘋果，跟住朱古力花生味嘅 high protein cookie，同埋一啲肉桂粉。拜拜。